錢有閪飛鼠咩？飛鼠，只有你做。哦，你們那些男的現在很多都這樣子的，一出去，so baby， 我吃，翻到歸好似俾人縫咗個嘴咁，嘴俾人毒閪啞咗咁，嘢都唔講多句死住，好閪難嘅你喎，翻歸講兩句嘢，已經見到嬲，同老婆傾下偈啦，唔傾下偈湊下仔啦，出到去又扮晒叉燒，同佢翻到歸靜音模式咁，你點會個老婆唔猛先得㗎？出到去好似扮晒，好似好閪大方。我買啊！一翻到歸，哇咁貴啊，唔好買啊呢啲。咁貴睇你使幾多錢？你睇你今月使幾多？你老味你出到去咁閪大方，一仆你個臭街，我嘴我打你，好似好容易可以有飛鼠咁好處。啲錢啊，俾老婆俾屋企人使啊，考過啦。出邊嗰啲人都創造唔到價值俾你，主要係佢同你有利益，咁梗係冇所謂啊，我以小博大啫。你咁咩佢哋全部創造唔到價值俾你嘅，乜閪都俾你唔到嘅，你仲要好啦，翻到歸個老婆問你攞1000蚊，鬼字又嚟咁，係件日表啊！而家你老婆使嘅咩？你小朋友使嘅蝦辣，你有冇諗過嘅？其實唔俾都算啦，字浸翻到嚟，由呢度邋遢嗰度邋遢，你諗你自己清啊咁啊？又話呢個餸唔好食，嗰個唔好食，你唔好幫你自己煮嘅，你咁閪威，你咁閪有錢，使夠晒。